大家好啊！咁最近就同大家講咗嗰個 AI 嘅生成式短劇啦，對啲演員有咩影響啦？咁依家我又講下個 AI 生成式嘅音樂啦。好簡單嘅啫，你求其開一個 AI music 啦，即係AI 音樂啦，跟住咧佢就會有啲字俾你輸入嘅。你可以輸入雨聲啊，即係落雨聲啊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有要求，譬如你話下雨聲重複3次，每次都要即係上一個key 嘅。跟住咧就再嗰個情景，你又可以描述，就係話放學後。跟住咧就可以揀生成歌曲啦，咁一首歌就出咗嚟嘅啦。呢個係最簡單嘅，冇乜難度嘅。咁我哋唔會話生成一首噶嘛，咁俾咗個要求佢，起碼叫佢生成10首啊。跟住呢10首裡面呢，咁我哋一定有某一啲生成嘅句子係比較順暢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比較順暢或者有啲意思嘅，就可以將佢留起佢咯。好啦，跟住有第二 part 啦。咁我哋咧將啲順暢嘅句子咧就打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再生成啦，又10首啦，而跟住呢啲句子佢又順暢咗啦。跟住又有更加多嘅句子就加咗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呢首歌未完成㗎。跟住咧，我哋一定咧要揾一個同一個點樣講呢？譬如一笑江湖就同呢一個股票同埋呢一個科目3啦，就有一個叫做共鳴啦。嗱，天地龍鱗咧就同一啲民族情節有一個共鳴啦。咁你下雨聲，咁你一定要揾到一個共鳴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根據嗰個即係揾啲句子。第二個部分就揾啲好靚、好順口嘅句子啦，即係口水歌嚟嘅，即係最多係。但如果你揾到一個叫做共鳴嘅話咧，咁你就將可以由呢一個口水歌咧，就進化成為咧一首有意思嘅歌啦。如果你每一句或者好多句都係好有意思嘅話咧，咁呢一首歌咧就可以叫做金曲金㗎啦。係咪覺得金曲金聽落去好似都唔係話好難，其實係好難嘅金曲金。好啦，咁有啲人咧就好鍾意咧將好多嘅歌啊，跟住就串燒埋一齊啦，跟住就叫做串燒金曲啦。咁個版權咧就應該係傾好晒㗎啦。但係最近呢一個 AI 咧就可以有一個新嘅玩法。譬如我叫嗰個，我之前嗰啲 AI 咧係全部都係原創㗎嘛，音樂係，依家唔原創啦，我就直接叫 AI 咧就話幫我將好多首意思相近嘅歌曲咧串燒成為一首串燒金曲啊。跟住咧佢哋就會咧左揀一句右揀一句啦。喂，咁樣會唔會侵犯版權㗎？雖然你一首歌三四分鐘，佢淨係攞咗10秒啫，咁算唔算侵犯版權呢？佢淨係攞咗一句句子啫。咁亦有啲人咧會將一啲叫做咧，嗱呢一度有講嘅
我頭先打嘅就叫做拼好歌啦。拼好歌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叫做咧串燒金曲啊嚇。即係香港就多數叫串燒，國內就叫做拼好歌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叫做，譬如話呢度就寫咗有小作坊用料就是慢，拼好歌世界上緊最多的歌。咁有啲咩叫做緊呢？譬如我成首歌嘅歌詞都係啲緊嚟嘅，譬如話有朋自遠方來，雖遠必誅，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正所謂老鄉見老鄉，背後開一槍啊嘛。好啦，咁呢一啲緊啦，就可以作成一首歌啦。咁其實2025年嗰陣已經係有㗎啦，呢啲拼好歌。但係去到2026年嘅年中咧，依家個拼好歌咧係好似嗰啲AI 生成嘅短劇咁啊，又係瘋狂咁啊。咁我自己咧細細個咧都有啲兒歌嘅。咁嗰啲兒歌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嗰陣就冇講話串燒歌嘅。我自己都話係我中意唱邊句咪唱邊句咯。我點解一定要跟住嗰首歌嚟唱啫？我係中意唱歌，我咪唱咯。因為我當時嘅心態就係咁嘅，所以我譬如我會唱蒙查查嘅大眼啦，跟住隻烏卒卒嘅大眼啦，跟住我就會可能跳咗去小丸子嘅某一句歌詞啦。誒點樣講呢？即係會好將好多嘅兒歌呢，係我中意唱邊句就唱邊句。當時我自己唔覺得係串燒歌嚟嘅。亦會好多人會覺得你係咪唔記得歌詞啊，唱錯歌啊？其實冇㗎。即係純粹係一個亦有一種人呢，佢唔會唱歌詞嘅，佢會哼歌嘅。佢其實哼嗰個歌呢，唔係哼嗰首歌㗎，佢可能係想哼某一首歌嘅一段，另一首歌嘅另一段，佢想哼咪哼咯。但由於佢唔係公開咁樣發表呢，所以唔會話係侵犯版權嘅，係咯。咁依家一個拼好歌呢，就真係面臨住呢好多嘅法律問題啦。但係全部都係25年嘅，點解？我揀翻個新啲嘅嚇。嗱，譬如呢一度寫住咩拼好歌港海啊，周杰倫、林俊傑、薛之謙、鄧紫棋、陶傑，即係成扎人咯，可以將啲歌英國都有㗎，係啊，英國啲歌手都有㗎，係啊，唔係英國，係英文嘅歌手咧都有嘅，係啦。咦？我居然有拼好舞加拼好歌啊！呢個我冇睇到，我唔知咩嚟嘅係。即係依家好多嘅歌都係話係抄襲，咁係咪真係抄襲呢？我自己覺得，就算一首歌一模一樣，但係佢哋嘅表演風格唔同呢，都係兩首歌嚟嘅。應該係我自己嘅睇法啦。咁好多人都會話你超過幾多成一樣呢，都叫做抄襲。我自己唔認為嘅，我自己覺得係一模一樣，但係演繹方法唔一樣呢，都唔係抄襲。抄襲嘅，我覺得因呢首歌一模一樣，連佢個演繹嘅方法技巧全部都係抄嗰個原唱嘅話呢，咁我先至覺得係抄襲咯。真係好簡單，你唱到自己嘅風格，佢又唱到佢嘅風格。有一啲翻唱嘅歌手唱到原唱嗰個歌手話呢首歌，應該話佢話原唱佢話呢首歌個個都以為原唱係嗰個翻唱嘅添，就係咁啦。
個翻唱佢可以有一個性格或者一個翻唱嗰個能力咧，或者應該講個共鳴啊。翻唱嗰個共鳴度咧大過於個原唱咧，所有聽過嗰個咧都會覺得係呢首歌適合嗰個翻唱嚟唱嘅，所以就會係有種潛意識覺得哇呢一個先至係原唱咯。其實好多歌都有咁嘅，咁有一啲人就話咩歌紅人唔紅啦，咁其實真係你首歌同你個人未有共鳴咯。你可以請到嗰首歌嘅同即係叫做嗰首歌同聽眾咧有共鳴，但係嗰首歌同一個歌手冇共鳴喎。係點樣講咧？誒呢一個真係你可以話係一個演員佢演咩似咩咯。有啲演員佢好好戲，但係佢係唔會紅嘅，因為佢可能某一個角色可以好入戲，但係佢其他角色咧都係咧都係叫做點講咧，都係唔入戲嘅。所以你見嗰啲歌手咧都會有幾百首歌，但係佢真正紅嘅歌咧，可能得十零二十首㗎咋。係啊，幾百首歌都係得十零二十首㗎咋。但其實佢每一首歌佢都係好熟㗎，已經係，但係佢可能自己都唔明白點解啲歌唱唔紅嘅咧，係紅嗰幾首咧。好啦，跟住繼續講翻一個拼好歌啦。其實我覺得歌咧真係依家太容易有啊。如果你話要好似舊陣時80年代嗰陣嗰啲粵語歌咁有深度嘅話咧，AI 都可以做得到。你話要現代嘅歌咧，即係唱得好密啊，唱得好快呢啲咧，佢又係做到。而且咧，仲有一個咧更加抵死嘅就係，你一個歌手唱一首歌冇乜感覺，跟住嗰個歌手話病咗啦，有少少感冒去唱嗰首歌啦，好有感覺。但係你會唔會每一次去唱歌嘅時候，你個歌手都病啊？你係唱唔到之前嗰個感覺俾啲聽眾聽喎。但係依家呢個 AI 製作咧，譬如我可以打一個叫做有江湖嘅聲音。好啦，如果咧有一個咧就可能係一個哭喪嘅聲音，叫做煙嗓聲啊，好似叫。又或者咧，我哋又可以揀一個叫做少年或者少女嘅輕快聲音。即係做一首歌 AI 作，跟住唱又係 AI 唱，跟住唱咩模式又係 AI。我哋只需要喺嗰度揀幾個選擇，咁我哋唔知邊一個係比較好㗎嘛？咁我哋呢一個有呢個，跟住咪成十首歌，咪十首歌一樣嘅，但係十種唔同嘅聲線咯。好啦，跟住聽完個聲線，跟住呢一個係呢一個聲線係比較好啲喎。但係第二句就會呢一個聲線喎。哦，咁又出現啦，男女混唱，未去到多人合唱團，男女混唱啫。所以呢個拼好歌咧，第日咧真係會越嚟越多呢一個變化嘅。譬如最近抖音最紅嘅就係流星雨啦。佢家姐就唱歌啦，個妹就有啲叫做舞蹈嘅動作啦。跟住依家超紅咯，所有有做 AI 嘅話咧，都用佢呢一個短視頻咧嚟做 AI 啊、
即係啲我都唔知點樣講啊。嗰個嗰個視頻其實咧，我自己一睇咧都係覺得有少少得意嘅啫。但係一睇完 AI 嗰個版本之後咧，我就會發覺，哇！呢個 AI 個版本真係掂喎。係啦，大家有抖音嘅話咧，可以搜尋流星雨，跟住自己再睇下個短片嘅。咁今日嘅拼好歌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其實依家唔係，唔好話講多啦，唔好話歌星冇戲拍啊！依家好多歌手咧都已經係老歌手，仲話可以開下演唱會食下啲老觀眾咯。咁依家嗰啲新歌手咧，其實真係揾唔到嗰啲叫做歌迷咧去開演唱會嘅，已經係點講咧？因為佢哋依家嗰個，我又唔可以話用一代不如一代嘅，我只係講話依家音樂嘅要求太高咯。但係有音樂底子嘅歌手唔多咯，因為依家多數都係偶像歌手而唔係實力歌手咯。所以偶像歌手你唔需要唱得好聽嘅，你可以走音啊，咩都得㗎。因為香港有人講過咧，歌手其實唔係上台唱歌㗎。譬如你喺台上面咧亂唱啦，台下嗰啲觀眾好興奮㗎。嗱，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呢一首歌一定會走音3次咁啦。嗱，我係唔係中咗啊？嗱，歌手其實喺台上面咧係唔需要真係唱好首歌嘅，人哋覺得你搞笑就得㗎啦。佢買嗰個飛咧，佢唔係為咗聽你聽歌，佢係為咗笑個歌手嘅，就係好多時都係會咁嘅。所以有啲歌手佢走嘅路線咧好奇特嘅係，但係佢都揾到食嘅係啦。咁今晚嘅分享就真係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再留意下呢一個 AI 嚟緊有啲咩影響啦。拜拜。